Hello，大家好啊，小朋友。今日我見到大家咧，好快，好似平時一樣。黃老師已經幫我哋咧分咗四條隊，1、2、3、4，四條隊，每條隊咧都有4位小朋友，同埋大家咧都企喺呢啲標示上面嘅，非常之好啊！我哋咧已經上咗好多堂啦，已經學識點樣去跑步啦，識得跳啦，仲識得咧原地跑步喎，係咪啊？今日咧我哋就用原地跑步嚟做一個熱身，睇下大家記唔記得先。我哋準備開始咯。預備，原地跑步。係喎，大家都做得到，可以停低。今日咧，除咗原地跑步咧，其實我哋嚟到動物園啦。我要介紹咧2種動物俾大家認識㗎喎。好，首先第一種係熊啦，行路嘅時候咧係好大力啦，落地咧係好重，你聽唔聽到啊？嘣嘣聲㗎喎。我哋試下咧用熊嘅方式咧原地跑步，睇下點樣咯喎。嘣嘣嘣，好重，落地好大聲，好大力嘅，呢個就係熊啦。我見到大家都做得到啦。好，下一隻動物係乜嘢咧？鶴啊，嗰隻鶴咧，原來佢行路嘅時候咧，落地係好輕啦，好細力，好似冇聲咁樣噶。聽唔聽到啊？好似冇聲一樣咁樣落地嘅喎，好輕好細力嘅。睇下大家做唔做到先。哇，都做得好好啊！係啊，我仲見到有啲同學仔咧，佢識得咧用腳尖咧慢慢去落地噶。咁嘅話咧就會更加細聲啦。即刻開始咧第一個遊戲。好 ，music。首先咧，我哋要原地跑步。好啦，試下快啲，慢啲。好，跟住我要扮一隻熊啊！熊係點㗎？好大力，好重，嘣嘣嘣咁樣嘅。繼續扮一隻熊，跑得快嘅熊，跑慢啲嘅熊。大家都做咗一隻熊喎。好啦，跟住落嚟咧，我要變成一隻鶴喎。鶴係點樣㗎？好輕好細力咁樣落地㗎。我試下擺一隻鶴先，跑得好快嘅鶴，跑得好慢嘅鶴。嗱，難度增加啦，我哋要擺一隻跑得好快嘅熊，好慢嘅鶴。大家都好專心留意指令啊！我哋準備玩下一個遊戲啦。好啦，頭先黃老師咧都每人派咗一樣嘢咧擺喺你哋嘅位置前面喎。不過我哋唔使用手掂㗎，因為我哋今日咧用隻腳仔去玩遊戲喎。而今日我哋全部都係動物園入邊嘅員工啊！呢啲咧原來係裝住動物食嘅嘢啊，仲有個蓋喺度添啊！記住啊，我哋玩遊戲嘅時候唔好倒瀉佢啊，倒瀉咗咧快啲執翻起身喎。首先我哋咧企去雪糕筒嘅旁邊，然後可以褪後一小步嘅，係啦，芝芝可以褪後一小步啊，非常之好喎。跟住我哋嘅左腳可以咧繼續擺喺地下，右腳咧就可以拎起，輕輕擺去雪糕筒上邊。係啦，我哋右腳擺翻落地下，左腳擺雪糕筒嘅上邊。係啦，左腳咧擺翻落地下。以上轉個角度俾大家睇下先。我哋咧擺上去，原來用個腳尖，見唔見到？腳尖擺上去，好似隻鶴一樣咧，輕輕咁擺上去就得啦。大家咧頭先都做得非常之好喎，我就考下大家啦。我哋啊，可唔可以咧同時間2隻腳都喺上邊㗎？得唔得㗎？好危險㗎！原來千祈唔好咁做啊！我快啲，倒瀉晒啲嘢食啦。我哋咧幾時都要最少有1隻腳踩實喺地下嘅。好啦，呢個遊戲咧叫做老師話喎，我哋上次都玩過噶啦，睇下大家仲記唔記得先。好啦，準備開始咯喎。老師話舉起雙手，係喎，擺低雙手。老師話放低雙手。大家都識得點玩啦，我哋開始咯喎。好，老師話左腳擺地下。
老師話右腳擺上邊。老師話擺下下。老師話左腳擺上邊。老師話左腳。我哋玩咗幾次之後咧，大家都開始熟練啲動作咯喎。咁我哋可以開始咧下一個遊戲啦。我見到黃老師已經幫我將大家咧分成咗兩邊啦，每邊咧一組入邊分咗做兩個人咁樣嘅，所以咧而家一樣都有4組，大家面對面嘅。咁而家咧我哋場地已經佈置好咯喎。咁今次咧我哋會做啲乜嘢嘅遊戲咧？首先等傑 Sir 示範一下先。排第一嘅同學仔，你要點做呢？我哋要用之前學過嘅跳去啲披薩上邊，然之後呢，頭先我哋學過點樣用隻腳輕輕咁樣呢去檢查下啲食物罐個蓋啊，吸好未喎？即刻示範一次俾大家睇。跑，吸好啦。跑，吸好啦。去到對面嘅時候，記住咧，同你嘅同學仔 high five， 然後佢就可以開始下一次嘅遊戲，你咧就可以排喺後邊，等陣間就又到你玩啦。唔該晒黃老師幫我收拾晒場入邊咧其他嘅用具啊！而家排第一嘅同學仔前面咧都有呢個食物罐同埋吸好咗蓋噶咯喎。一陣間咧我哋嘅任務啊就係用腳咧幫我哋咧將啲食物運送俾對面嘅同學仔喎。點樣用腳咧？記住我哋咧唔會用腳尖嘅前面咧去踢噶，因為有時候好硬噶。如果咁樣踢落去咧，腳尖前邊會好痛噶。我哋記住，我哋用腳嘅腳尖嘅側邊，我哋可以咁樣去運送我哋嘅食物罐。如果中途我哋遇到其他同學仔嘅話，你亦都可以試下。見到同學仔啦，我轉另一隻腳避開佢先，繼續去運送過去。咁記住啦，我哋去到對面嘅時候咧，遇到同學仔，我哋擺低個食物罐俾佢，然之後我哋同佢 high five， 佢就可以開始運送啦。你咧就可以排去隊尾嗰度等待下一次遊戲。唔該晒黃老師幫我哋 set 場啦。跟住咧，我哋會分左右兩邊組，兩邊咧都有啲好肚餓嘅動物等緊開餐啊！啲嘢食仲未運到嚟嘅。所以呢邊嘅同學仔，我哋有橙色嘅動物喺呢個框框入邊，我哋要將翻橙色嘅食物運送入去俾佢哋食嘅。另一邊嘅同學仔，我哋要將黃色嘅食物運送入去佢哋個框框入邊，佢哋先有得食噶。咁而家呢，得翻3分鐘嘅時間啦，就嚟夠鐘呢，佢哋要食飯啦。你哋覺得呢3分鐘之內，我哋可唔可以將中間呢32個食物樽都運送晒俾佢哋食呢？OK 係咪啊？好，咁我哋即刻開始挑戰下咯。好啦，我見到黃色區嘅動物都有嘢食咯，不如我哋一齊幫橙色區嘅同學仔打氣啊！加油，加油！好啦，所有動物都有嘢食啦，太好啦！做完運動之後，我哋都要記得做翻 cool down， 放鬆翻我哋嘅肌肉。每個動作我哋都會一齊數10聲。同學都可以講得出今堂學過啲乜嘢，非常之好啊！下堂我哋會真係攞個軟波出嚟試下，已經可以嘗試停波同運球啦。拜拜。